大家好，好耐冇見，你今晚好靚。我唔該你企翻直啲先同我講嘢，唔係叫你翻嚟錯㗎 ，OK？ 你咁得閒嘅，唔使煮嘢食咩？唔使買香腸啊，搞演唱會嗰啲咩？咁得閒翻嚟嘅你嚇？15年前第30屆電影金像獎嗰晚，你帶過我翻屋企，跟住就唔見咗人啦。霆鋒，你點交代啊？我真係特登飛翻嚟見你㗎，不過今晚個社會咁勁，你都唔得閒理我㗎啦。有幾勁你講嚟聽下先啦。古生，大家都提名1部，佢提名2部，淨係誠意分都爆標啦。張繼聰，你有冇睇佢練嗰排腹肌啊？哇！當年啊，張家輝激戰嗰排腹肌啊，你都係咁樣跟咗人哋返屋企嘅啫。陳家樂又有顏值又有實力，我知你中意啲高高瘦瘦、青靚白淨。家輝哥明明攞獎無數，都仲係每一步搏到咁盡，又真係唔夠佢勁。得，你講完啦嘛，係咪啊？其實佢哋有幾勁咧，我心中有數嘅。咁你咧，我真係好想知你幾時翻嚟拍戲咧？你幾時再帶我翻屋企啊？快啦！我同阿華哥嗰部《怒火蔓延》咧，都係唔好講我住。我知道今晚嘅4位已經好心急，不如我哋一齊欣賞下佢哋精彩嘅入圍片段。榮獲提名最佳男主角包括第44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男主角，《暴風追影》梁家輝先生。